早晨，而家早晨，而家8:25。今次我冇遲到啦，準備去接凌卓林機。好，出門口先。其實我今日差啲遲咗起身，8:15先扎醒咗。好，出門口先。出車先準備。好。Hi， 早晨。上次嗰度嘅，呢度咯，喺呢度啊！我哋上次。係啊，上次我坐咗係啊。我坐咩？好核突啊！而家。第一餐，我哋而家喺 Bondi Beach 度食早餐。本身想去對面嗰間Harry's 飲 Matcha Latte， 點知我哋好似排唔到隊，所以而家0小之後要食嘢先。超級大嚿嘅，唔知 coconut blueberry pancake taro latte， 有隻烏蠅，呢個係咩話？三文治 sandwich。OK， 好啦，食啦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健康係咪？係。但係唔係好屁㗎。哦，講下呢兜嘢29蚊，我個三文治20蚊好似係，即係港紙應該80，呢個80蚊，呢個80蚊，佢嗰個應該係82蚊。呢杯嘢冇飲添，直情係。正車林，點解食定個包嘅？太大嚿係咪？食下發現唔係咁好食。29蚊買咗啲唔好食嘅嘢，食埋個 Greek yogurt， 真係呢間好似有啲比較差，我覺得都係網紅店，唔係太好食。我覺得應該其實呢兩間都唔係特別好食咯。或者去試下隔離嗰間Matcha Latte。好啦，我哋食完個 brunch 咧，就嚟咗呢間網紅 matcha 店試。呢個係 matcha 啦，呢杯係佢哋派嘅做 promotion， 其實就係 smoothie 加 matcha powder， 所以係有啲苦苦地。冇飲先。珍珠奶茶好啲 friend。係咩？要去幫大咩嚟㗎？呢個啊？呢個呢個 smooth 呢個咪綠茶 green and 咩 matcha latte 咯。但係佢落嗰個 base 係咩嚟㗎？我真係而家唔係牛奶啊，係咪 coconut milk 先佢就可能係。似喎。好，哇！咁快我哋就嚟咗 Bondi Beach 啦。上次呢位小姐嚟嘅時候咧，就天氣唔係太好，同埋我唔想泊車，係。咁我哋今日就嚟到。你知佢第一句話係咩？話而家開始倒想走啦，係咪？係啊。要走。反正又唔係落水，又唔係 surfing。哦，係咪而家咁？我哋離開啦。我哋睇緊，反正又唔係第一次嚟。上次走馬看花應該5分鐘之後就走。好啦，你今次睇完就走啦。拜拜。我哋去完 Bondi Beach， 返咗屋企梳洗之後呢，而家就揸車去 Chatswood 買餸啦。因為諗住今晚打邊爐。好啦，梁宏宇係咁叫我影佢揸車，就等我影下俾大家睇佢揸車嘅英姿啦。我哋咧啱啱係買完今晚打邊爐嘅料啦，而家係幾點？5:3，跟住我哋好肚餓，所以買咗6隻 KFC 雞翼食，哈哈哈！係咪好香？好正！我唔等你啦，我而家食一隻先。我發覺每一次你每一次係等我。哦，佢有啲係真係雞髀嚟嘅。希望我個手機唔會啪一聲跌咗落嚟。唉，講完即刻跌咗。好啦，唔錄啦咁。
知你咧好似而家啲阿媽叫你飲湯，跟住之後飲湯啦，唔好再唱 K 住啦。跟住呢個係梁大廚親手煲嘅花生味豆，仲有咧雞腳湯，犀利！喂，好啦，頭先咧就凌小姐唱完歌，咁而家咧就我就負責整嘢，係啦，咁啊終於有得食啦 ，finally！ 咁咧左邊呢個咧就係、椰子雞煲，右邊就咁海底撈啲麻辣湯，跟住就有啲餸，牛肉好抵，幾多錢啊？好似30蚊港紙，250g，係非常抵。好，食嘢先。要影下你皺眉頭，睇韓劇睇到皺眉頭個樣。凌小姐而家去購物，喺呢個 TK Maxx 度執下啲特價貨。好似冇咩。係。興唔興奮啊你？幾經辛苦，我哋嚟咗邊度啊？而家 Messina 啊，都係。我哋去咗佢嘅 Messina 總部。我哋食雪糕嘅，再加咩嘢菜我都唔知。知啊，雪糕 fine dining。係，我呢度試下，話俾大家聽。好攰啊，今日我揸車，唔出聲。一陣翻去叫佢洗車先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做咩唔影下我？唔好。一張勞役佢洗車啊！話咁快，我哋就嚟咗邊度？ Messina。我哋睇下呢度係第一道餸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餅唔知咩 capsicum 定唔知咩？我哋試。水。我哋話咗俾人聽係咩？我覺得冇啦，好似係咩啊？薯片。好似係攞啲雪糕，即係嗰啲waffles，一整碾碎佢，跟住加啲調味料上去咁樣咯。話咁快就嚟咗呢隻蠔啦，但係得翻一隻，所以我哋諗緊點樣 share。雪糕嘅蠔係咩感覺？我唔知邊個位有雪糕，即係上面嗰個。應該上面嗰個雪糕嚟嘅。大嗰隻。係你咯。好咩位咁？好好食，好食係咪？好食啊！冇計。夠啲就好啦。係，但係冇計得翻一隻。真係弊晒。係，好。好味喎，個汁都好食。我都講，津津有味食到。食啊！好。今日晏晝冇得食午餐，所以而家食個夠。有呢個係唔知咩 Vanilla Grissini。米紙卷嚟喎，係咪啊？少少甜，鹹地味咯。同埋佢有啲辣咯，即係好似地豬肉上面。哦，係，好，咁咧呢一個就係嗰個Tartar Toast 入邊有啲 jalapenos 嘅雪糕啦，然後前面呢一個咧就係 Prawn Toast 就有 Sriracha Ice Cream。係啦，香港應該冇呢啲，香港咪先係冇呢啲咁嘅嘢食，係啦，所以我今日就帶佢嚟食啦。我咪好叻咧，係好。呢個係 pork pie 嗰個頭先就係。同埋呢個就係嗰個番茄酥皮，本身係點番茄醬，變咗點番茄雪糕咯。好，你覺得呢個 prawn toast 係咩？就係香港蝦多士，係咪啊？我可以唔使喺度咁樣食。
哦，其實我覺得係只不過將所有 sauce 整凍咗之後 serve 上去咁解。但係幾得意，可以嚟一次。同埋都唔係好貴，10幾蚊。幾可以值得打卡。係咪啊？我覺得好食嘅原因係因為變咗凍。係啊，即係只不過番茄醬變雪糕。係啊 OK。係特別嘅。係咩？係特別嘅，不過係。但係都食得好快，我未試過 fine dining 食半個鐘食完咯。第一次。夠咩？我反而覺得未夠，可能坐一陣之後先夠。你又話晏晝未食嘢，又話肚餓，係咪？不過其實呢個可以自己整咯，即係個番茄雪糕。我話你可唔可以買部機俾我？佢唔理我。呢個就係咩啊？呢個係邊個？呢個係 vanilla 嘅 gnocchi 係啊。係咪使乜要 crack 咗佢？可能係，我試下食塊片先。咬落去。我驚篤爛啲 gnocchi。哦。誒係咪有啲 mushroom？係有，我就 feel 到啲菇啦先。你試下睇。好唔好食啊？得意。係，我試下先。咁甜品咧就係食埋佢哋個真 gelato 雪糕。Pear and rhubarb 好似係。跟住我呢個係 peanut butter pretzel with chocolate chip。我哋而家就去咗呢個 Messina 嘅總部啦。即係話 Messina 咧原來得香港有分店。應該全世界嚟講得香港咯。佢哋話係新加坡開。係啦，跟住呢個就係佢哋嘅工場啦。Ice cream starter 啲味就係攞呢部機整出嚟啦。跟住呢個就係佢哋個廠房啦，有啲 pastry 啊、朱古力啊。全世界最多人買嘅味係開心過，買到斷晒貨，飽唔飽啊？先食得。而家有冇咁快啊？即係唔係好飽，即係如果你再食快食。OK。我覺得 OK。好，咁我哋上咗車先啦，翻咗去先好冇？好。早晨。早上，而家係差唔多8點，因為我哋要坐8:3嗰班機去 Melbourne。咁我而家就食緊 M 記早餐。點解我會食 M 記早餐咧？就因為今朝佢喺屋企食提子，佢自己洗咗一碟，佢竟然冇問我食唔食。因為你化緊妝。我未化妝。我窮啲食提子，咁佢就。我哋去到 Melbourne 落機，再講。咩啊？我係咁翻嚟到 Melbourne 啊，係咪我哋手都震埋添喎而家？我係喎，死啦！你一路行一路震，陣就有個 friend 嚟接我哋去 City， 又係 Kyle。每次嚟親都係靠 Kyle 車出車入，係咪要加個特別鳴謝俾佢？係啊，請佢食 lunch 嗰啲。係，好，我哋一陣去到 City 之後再影。哎呀，啲飛賣晒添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咧係買咗飛嘅，係咪快啲讚下我咧？叻，俾個叻嚟啦，俾個 like 嚟啦。我想講後面嗰2個人冇買飛，而家被逼離開。我哋拎個飛咧，然後就去睇呢個 Yayoi 嘅 exhibition。到時睇下點先。小姐話見到呢一個藝術展覽嘅時候咧，佢就大大聲話咩話？好靚。唔係咯，頭先你係話咩？我都整得到啦，咁簡單，抵佢發大。跟住之後就話理解。我意思係淨係一條嗰啲咁嘅嘅嘢，攞啲泥膠都可以捽到。哦，即係話佢都可以做得到。顧名思義，係咯，泥膠捽一條，係咪你都整到啊？咁樣捽到一條。OK。有啲咁樣嘅
style 嘅衫。係啦，跟住呢度都有啲咁樣嘅衫。係啦，頭先話邊套最靚話？呢套唔係喎，你係話唔係呢套呢件最靚，幾得意5個人着一件，特別。跟住就好啦，好繼續行咩啊？呢件你話最唔靚？係咯，我冇講喎，你冇乜我。你唔認自己有講？我冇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嚟呢個花花鏡嘅世界。跟住凌小姐而家喺度嘗試揾呢個最啱角度影相，係咁影佢喺度。全部都係鏡，全部都係鏡，好多鏡，靚爆鏡。咦，有鏡喎！之後可以影嗰個。係啊。我哋4點終於嚟咗呢間好出名嘅天府米線，4點㗎啦。係其實佢食過好多次㗎啦，但係我第一次食，好大兜咯。其實我哋6點半要食飯，約咗人食飯，但係以我哋2個嘅胃口應該係冇問題嘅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食啦。點啊？呢個就係天府米線係咪？好唔好食？個湯幾好。好熱咯，係咪兜嘢應該？未至於好熱。未至於好熱哦。呢個咧，我上網睇 YouTube 都好多人話好好食。因為上年冇時間食呢個。哦，OK，即係都係我錯係咪？冇帶你嚟食。食完。好，我哋飲珍珠奶茶啦，係咪而家去？好，我哋就去咗買台式飲品。你嗰杯係咩啊？Black and Orange Cranberry。OK，我係奶蓋綠茶加椰果，可唔可以飲？未啊。好，我哋而家去行街先，去 QV。頭先我哋講到話要學揸車，你講咩話？我覺得我唔適合揸車。係咯。因為澳洲啲陽光太猛烈咧，變咗我太 sensitive，我根本就睇唔，即係唔能夠成日直視前面㗎啦。冇人叫你一定喺澳洲揸，可以日本揸嘅喎，其實係。香港我可以啦，因為 even 夜晚咧，你今日同卡友都話，你覺得啲光打落嚟好辛苦。因為琴晚我都有呢個問題。就係因為如果要一個人揸晒咪咁辛苦咯，所以咪要。我唔係揸喎，係 pass。所以咪要我哋要。啲光都好殘。出去。咁所以我哋咪應該分開2個人揸咪好啲咯。我未必揸到車㗎，發生意外。藉口。全部都係藉口。